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呢，我哋就拍呢個開箱片啊。咁呢一樣係咩嚟呢？就係 Chikawa Days 香港嘅木雕啊。我哋訂咗返嚟啦，千幾蚊一個嘅呢個就邊有咁平啊？sorry 啊，係2000幾蚊一個。咁我哋而家開箱啦。哇，好靚喎！想開側邊嗰啲撳得佢哋拎到出嚟。佢入邊呢係有個盒嚟嘅，個盒好靚，全部都係木嘅。跟住我哋就要開啦，褪啦褪啦褪啦，打開望下啦。哇，佢個底係咁喎，跟住仲有3隻，佢係咁嘅。個底有number。咦，我哋個 number 係315，呢套嘢淨係得500套啫，全港。我哋褪返就可以將佢擺咗上去啦。係咪好靚呢？砌好啦！呢套嘢係真係超級貴嘅，係咪啊？2180，但係你覺得值唔值啊？但係真係好靚呢套嘢。可以睇下呢隻小白，成嚿都係用木做嘅，真係好靚。呢個烏沙奇啊，沙奇，都係好靚嘅，全嚿都係用木做嘅。最後啦，超級啊！呢套嘢仲要係限量500套。你試下企喺個雙座架上面。
好啦，今日嘅開箱片呢就介紹到呢度啦，咁就下次再拍開箱片俾大家睇啦，拜拜。